請問聲，你係唔係姓冷啊？阿督爺，我外母姓朱噶。唔係咧，我後生嗰陣啊，即係我早幾年咧，我用過個筆名叫做冷藥水啊。冷藥水，小樓昨夜遊春風，雲雨巫山數落紅。花徑不曾緣客訴，鳳門今只為君開。除清衫褲去游水，留得餘香有陣除。猶如上岸偷清晒，行路回家只為貧。家中只得兩個人，乾柴烈火周身痕。穩運如見杜蕾斯，勇者無懼打真軍。古來薄幸是郎君，珠海暗結你松人。有緣千里能相會，可憐已是抌波人。唔係，可憐歲月已催人。藥水，劍輝，真係你啊！藥水，劍輝，藥水。哇！使唔使咁淫賤啊？